喂，呢啲飯盒500幾 yen 喎，我都要買10個，喂，我都係窮人嚟㗎，喂，哇，頂呢個15蚊300 yen 喎，哇，好抵喎，早知呢幾日喺度食飯啦。大家早晨，我係 AP。哇！呢個太陽真係好曬，不過呢，涼風陣陣幾開心。我哋今日進行散步活動，呢刻就喺呢個大阪啊身後呢條街，直去呢就係呢個西城區。咁大阪西城區就被譽為全大阪最大嘅貧民區，又話好危險啊，好可怕啊，冇咩事嘅就千祈唔好嚟。我諗住咧喺日頭咧入去望下，睇下有冇咩奇怪嘢、特別嘢。我以前呢有嚟過呢度嘅，就係深夜時間。我嗰時覺得冇咩特別啫喎，都係商店街咁樣咯，咁就比較少人啊，同埋好多飲酒嘅地方。其實我覺得真係唔係咁危險嘅。不過時隔多年咧，我決定翻嚟睇下有冇咩變化咧。即係距離我以前嚟呢度都好多年啦。咁 anyway 網上傳聞咧話呢度咧好危險、好恐怖。但係點解咧？我而家講俾大家知先。最主要嘅原因咧，因為經濟泡沫爆破後嘅勞工人口過剩，冇工作啦，又冇安身之所咧，唯有咧就喺街上咧解決三餐一宿嘅問題。漸漸咧就發展成呢個窮人口聚集嘅地區。咁到底呢個地區同其他地區有咩分別咧？我就上網揾到少分別嘅，話入邊咧有呢個二手黑市啦、平價住宿啦。平價住宿係咩意思？平價住宿好似係直情唔使錢添，專貨啲窮人。即係點樣證明你係窮人呢？好似同佢講就得噶啦，我唔係好肯定，你哋自己研究下。咁另外咧呢度有間超市咧叫玉出超市啊，傳聞咧就話好平啊，邊啲嘢，即係啲物價咧係平過出邊好多超市嘅。我頭先過嚟嘅時候咧，見到啲汽水機咧都係好平喎，直情80 yen 有一支嘢飲，即係你知道大阪區大概平均都100幾 yen 噶嘛，竟然80 yen 有嘢飲。我頭先喺市區買支水，蝕咗80 yen 添。咁然後就再然後咧，餐廳同埋物價咧就話比出邊平。咁仲有咧紅燈區飛田新地咧，其實都係呢個地區。不過咧，我哋今日就唔會入去，因為入邊其實唔拍得嘢嘅。咁啊，anyway，我哋而家即刻出發去呢個西城區。哇！我哋一出發已經即刻見到啦，80 yen 汽水機，睇下咩80 yen 先啦，水啦，跟住一罐唔知咩嘢啦，跟住咖啡都係80 yen，好抵喎喂，平均都係100 yen。我哋而家咧就未去到最中心地區，都係外圍嗰啲民居。其實睇外圍咧，我又睇唔到咩分別，好靚喎啲屋度，即係呢啲屋完全係完勝香港啲屋。好多人咧其實咧都話呢度有好多罪犯啊、黑社會啊等等。咁但係我上網揾個資料咧，亦都有好多人講啊，呢度係唔會有黑社會，黑社會唔會嚟啲地方，呢啲地方淨係得嗰啲露宿者啊，或者一啲阿伯啊，比較窮人先會喺度。我都覺得係夜晚心齋橋，我覺得好似危險過呢度。如果黑社會應該都係梅田啊、心齋橋嘅地方啦，留喺呢個地方做咩呢？到底唔通嚟收數定係開非法鋪咧？其實我咪未到咧，定係西城區夜晚先運作咧？點解呢啲鋪頭咧全部好似都未開嘅？而家下晝成日2點幾，點解好似冇咩嘢睇嘅？講起呢個貧民區咧，令我諗翻起咧，想當年住呢個神戶旅館嘅情況。雖然咧我就冇留一晚啦，但係咧我其實之後咧隔咗好似2-3個星期咧，有諗住翻去住一晚嘅。我記得嗰晚咧我係行埋去諗住俾錢啦，之後佢同我講已經 full 咗。我就心諗下，邊有人會住呢啲地方啊？呃我。跟住我就喺樓下對面企喺度啦。我發現咧原來真係好多人住。嗰陣時係冬天啦，咁啊我相信好多網民都話：哇，呢啲地方點住啊？但係原來真係唔係嘅，因為日本嘅冬天咧，如果你瞓街或者瞓公園係真係會死人嘅。我嗰晚凌晨咧係冇車翻大阪，然後咧我就要去啲拉麵鋪啊，去地鐵站門口企天光先有車翻大阪。所以大家咧千祈唔好喺呢啲地方唔瞓得啦。臨死嘅時候咧，咩地方都要瞓，如果唔係真係會死人。污糟喺呢個生命面前已經變得完全唔重要。行下行下，竟然有座神社喺度，入去睇下先。但係呢度係冇賣嗰啲御守嗰啲東西，但係咧就有呢個洗手嘅嘢，都算幾清嗰啲水。同埋咧，好似話神戶旅館住嗰啲人咧係日薪嘅，即係佢哋唔係月薪啦，佢哋係俾唔到錢咧租一間屋，即係佢一日租呢啲咁嘅旅館，好似1100 yen 嘅啫係嘛，真係好平，住租一個月先係2000零蚊港幣，唔知有冇月租優惠嘅。但我想話點解行極都好似未見到好幻想嘅西城區嘅，即係我記得我以前嚟過，好似有條商店街咁樣。睇下呢啲牌寫咩先？有地圖店。我明明頭先出邊見到呢個係西城區，我哋應該係呢個位喎，因為小學就係呢度嘛。咁我哋呢個範圍，好啦，我已經搞清楚啦。哇，原來呢個西城區好大喎，由新金宮去到呢個嘅玉出，中間仲會經過呢個天下茶屋，成個地區都係叫西城區喎。我諗我而家喺呢個西城區入邊比較有錢嘅地區係咪呢？民居為主，應該我哋要揾一啲嘢咧，唔係呢邊。睇嚟我哋要揾個目的地再出發。我諗咧，我哋而家咧不如去玉出超市嗰邊再開始嘅。佢喺新金宮站隔離，呢度行去新金宮站咧26分鐘。我決定搭的士，6分鐘啊搭的士，26分鐘太遠啦，我想講搞唔掂。跟住咧，哇，好 QQ 嘅小學生戴住黃色帽，睇
係啊，西城區其實真係好大啊，其實都好安全，至少呢個地區都好安全。唔知另一邊係咪都係咁安全？係終於到。Hello. 係。Thank you for waiting. Oh, thank you. Manchester United. Oh, Manchester United. Yes. Me too. Oh yeah, you're a fan. Yeah. Oh, but we're having a very bad season. Oh, Yes, every season. yes. But this year different. Oh yeah. New players. New player, Yeah. Sheshko and Belmo. He's playing really good. And our keeper, Onana. Yes, Yeah. yes. Onana out. Yes. Jackie Chan. Yes. Bruce Lee. Yes, Bruce Lee and Jackie Chan. Yes. Nice. You like kung fu? So. So. Yes. Maybe all Japanese men Yeah. like kung fu. Oh, really? Yes. Oh. Bruce Lee, Jackie Chan is famous, very famous. But you know, in Hong Kong, I think most people hate Jackie Chan. Yeah. Bruce Lee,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 Thank you. Have a nice day. You too, thank you. 拜拜。幾好啊！咁樣都撞到一個曼聯 fans，英文都唔錯，仲要短短幾分鐘路程啦，已經900 yen，再加400 yen。嗰400 yen我諗係叫車嘅服務費嚟，應該係。咁啊到咗啦，玉出超市。啱啱 Google 過咧，其實四圍都玉出超市，唔通西城區呢間係特別平嘅，定係四圍嘅玉出都好平咧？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先。呢個地區又唔同咗咯，哇！四圍都係垃圾。呢度啲人咧睇落去咧都係有唔同嘅。我哋所講嘅流浪康都真係幾平喎，105 yen係咩東西咧？哦，爆谷嚟嘅，突然間醒起，我好似要幫人買呢個膠飲筒，全部都係百幾嘢，哇！5蚊咁大包啊，日本嘅喎，信州喎，呢啲激安買好似要10幾20蚊，呢度都係5蚊港幣嘅樣。哇！而家全部嘢睇落去都係5蚊10蚊咁樣，82 yen、8 yen、83 yen、83 yen、85 yen。哇！呢啲真係窮人恩物喎喂！喂，呢啲飯盒500幾 yen 啫喎，我都要買10個喂，我都係窮人嚟㗎喂！哇！頂呢個15蚊300 yen 喎，哇好抵喎！早知呢幾日喺度食飯啦。睇到呢啲價錢，突然間覺得自己好似去咗第二個國家咁樣，完全唔係好似日本。我中意食生果喎，但係呢度啲生果價錢又好似冇想像中咁平。可樂係73 yen，73 yen 係幾錢啊？3蚊使唔使啊？3.72啊！而家嘅匯率係呢個 size 嘅 QO 好耐冇見過，咁大支170 yen，即係8蚊多啲。哇！呢支嘢我之前喺 City Super 買過，好似20蚊支喎要，呢度係170 yen，有冇搞錯？刺身嗰啲樣咧就睇落去好似唔係幾掂啊，不過都係20零30蚊，都算幾抵食。咁大包炸雞950 yen，應該食到4、5日。咦？右邊呢個咩嚟㗎？84 yen 嘅豬咩啊？豬潤啊？豬肝啊？84 yen 即係4蚊。呢邊有更加多個飯盒，都係一樣20零30蚊。晴皇一抽950 yen，颶風645，不過我未見過咁細粒嘅晴皇。颶風都唔係好大粒啫，300幾 yen， 20蚊都唔使，過下癮都好。起碼睇落去隻蝦都正正常常。我諗超市嘅都差不多，其實大致上都係嗰啲嘢，只不過好平。我哋再散步下先。西城啲樓幾錢租咧？睇下先。5萬 yen 16鐵，即係幾大啊？45,000 83,000，即係平均我諗3到4千蚊港幣。其實如果平均3、4千都唔錯。以地理環境嚟講咧，西城都算方便。我哋又見到呢個嘅汽水機啦。呢邊又點咧？呢邊都係100 yen、82 yen，冇80 yen 喎呢邊就。頭先我哋睇3、4千蚊嗰啲係咪呢啲咧？咁樣。左邊咧呢度咧，喂呢間其實有啲似嗰啲神戶旅館，佢門口都寫住有空房，不如入去睇下。8唔知咩裝，呢度啲汽水機都係差唔多價錢。呢啲應該係房嚟啊，俾人住酒店嚟㗎。真係有啲似呢個神戶旅館喎。不過呢度就乾淨啲同埋新少少。神戶旅館下邊都有呢啲犯罪人士。哇！呢張相好靚喎，呢張相點樣影到嘅呢張相？呢啲門口，哇，好熟悉。左邊樓梯，呢邊係去邊嘅咧？哦，晾衫地方嚟嘅都係幾有趣，無端端入咗嚟呢啲地方。上多一層睇下先，探險嚟㗎。呢啲係咪先叫真正嘅日本生活啊？冇人，乜都冇。新館第2新館，喂呢度應該真係酒店嚟，唔知呢度租金幾錢呢？我本身仲諗緊啊，呢度會唔會好似神戶旅館咁污糟？就真係冇。酒店對面咧呢個位咧應該就係叫大堂啊，即係俾錢租地方嘅地方。但係哇，點解咁多雜物嘅呢個位？不如入去問下佢幾錢一晚啊？先問先 ，How much for one night here? No. OK, thank you。可能叔叔咧係連我電話都唔睇，淨係喺度咁樣，係唔知做咩。咦？哇！喺呢條樓梯有啲神戶旅館 feel。
話説咧，我揾緊地圖，諗住行去飛田新地嗰邊，因為西城區咁大咧，我都唔知去邊度拍啦，或者做 ending。咁啊，我諗住揾呢個地圖啦，然後咧，喂，點解我打大阪西城區，佢彈出一個叫做大阪西城女醫怪死事件，係咩東西？都市傳說啊，好似係啲懸案啊。不過有個女醫生就死咗，係咯。呢度好多警車巡邏，呢架已經唔係第一架。頭先我見到呢條路咧，勁多警車。咁啊，anyway，我哋睇下可唔可以繼續行去飛田新地先。我明明記得有條好似商店街嘅東西，嗰條街叫咩街咧？再揾問先。嚟到呢個地區都一段時間，係完全唔覺得有咩危險。阿伯同埋老叔即係多啲嘅，跟住而家咧就好大鑊啦，因為咧我睇地圖咧話去飛田新地咧行路要18分鐘，我唔搭的士啊，我決定慢慢行過去，中間睇下會唔會經過嗰啲商店街定係唔知咩嘢。開始見到越嚟越多露宿者，地下頭先都瞓咗覺。喂，神戶旅館係1100日圓，但係呢度大阪新金宮，哇都有1400或者1500日圓，都幾抵喎。呢度咩嚟嘅？咪溫泉旅館嚟嘅咧？咁平嘅，終於見到個餐廳啦。拉麵800日圓一碗，冇特別平喎。講真，800日圓出邊好多地方都差唔多啫。哇！喺呢棟係咩嚟嘅？呢棟係咩東西啊？哇！咁得意嘅呢度，哦，俾人食煙飲嘢嘅我諗，應該就係咧喺度買完酒啦，然後就喺度飲。不過隔離有道門咯。呢間咦？喂，又係酒店嚟嘅，山美酒店啊叫做，開得門㗎？開唔到，但係山美酒店其實通過去係呢個唔知太陽咩東西喎，好似係住宅嚟喎，仲要撳密碼入去喎。然後咧，我哋咧而家揾到呢個西城生活綜合案內所，咁呢度就好似提供一啲新生活援助啊，即係例如請人啊，可以住啊、租屋啊咁樣喎。隔離呢度到時有生活保護啊、生活用品原備無料，即係唔使錢俾啲可能紙巾啊、嘢食你咁樣。仲有呢個生活困窮商談，下邊仲有即可居住，唔知乜乜原備，應該係啲唔使錢住嘅地方，呢度都有居住支援商談。哇！我諗我真係去到呢個西城區嘅中心位置啊，差唔多。哇！頂呢度去到60日圓、70日圓都有啊！哇！哇咁平！頭先話早知買80日圓啦，而家又蝕咗20日圓添。頂！呢條街真係四圍都充斥住露宿者同埋一啲坐喺街邊飲酒嘅伯伯，但係唔係好見有婆婆。另一部汽水機咧都係60日圓，跟住呢度哇30日圓係咩嚟啊 ？Random 啊！30日圓係喂，不如撳支試下先。無糖咖啡30日圓竟然出到一罐咖啡，但我對眼係咪有事咧？頭先明明見到係無糖，點解出到嚟又變微糖？我真係見到佢寫無糖，搞笑。跟住咧，我哋而家企嘅呢個位咧，對面有間咧免費早餐店，1個半一罐咖啡，真係西城區獨有。我哋終於去到咧嗰條茅子商店街嘅物體啦。咁啊，呢度直去咧就係飛田新地嗰邊，呢條應該係我哋最後嘅道路啦。咁啊 ，anyway，我哋而家保持微笑，尊重他人。咁啊，尊重他人咧，人哋先會尊重你。我哋而家出發，保持微笑，有咩事就俾罐咖啡人哋，保持微笑。咁啊，想當年咧，我第一次咧嚟大阪咧，就係經呢條街，好似跟住去飛田新地欣賞，咁啊，左右邊咧呢啲咧好似係嗰啲飲酒地方，入邊咧就有好多叔叔啊飲酒啊，跟住就有啲姐姐陪你唱歌咁樣。大家有冇感受到一絲嘅危險啊？我反而覺得好安全啊。雖然我行路都行得唔好啊，但係我諗呢度好多人同我差唔多，即係我見到好多殘障人士啦，同埋呢度有伯伯真係極多伯伯，係遍地都係，因為佢哋坐晒地下，都係西人街，右邊都係。咦？喂，呢條好似先係我之前行嘅嗰條，原來咁早已經開工。嗰啲居酒屋我見已經有客喺度飲緊嘢，下晝3點幾已經做緊嘢。原來我頭先去錯第二間浴出，我諗應該係呢間浴出喎，呢度西城中心嘅浴出。哇！喺超市門口度黏呢啲紙，哇！喺呢間浴出大過頭先有冇10倍啊？好大喎！價錢都係好似差唔多100日圓、200日圓咁上下。因為我頭先仲抌900日圓去新金宮添，行翻嚟呢度都要10幾分鐘。總之一早搭過嚟啦。原來日本都有 Food Panda， 腳斷啊！喂，西城區好大啊！我行咗差唔多2萬步啊，今日已經。而家我哋又入翻嗰啲好似住宅區嘅地方。呢度有 Airbnb， 呢度已經有啲似飛田新地，即係好多塊牌，不過就唔係寫住嗰啲人名啊。好，我哋終於到啦，喺呢個飛田新地外圍，不過入邊咧就唔怕拍嘢。如果俾人見我拍嘢咧，今晚我可能就要俾人吊喺呢個大阪城嘅城牆上邊啦。Anyway， 今日呢個西城區散步之旅咧，哇，好大喎！原來成個西城區，我以前都唔知咁大。我以前咧以為淨係得一條路啦，跟住咧去到呢個飛田新地就冇。哇，原來呢度係超級大，我覺得真係
好攰，要搭的士去一間餐廳吃個 lunch 先。咁今日有冇遇到咩奇怪嘢、危險嘢呢？我好似係冇啊，佢哋仲好似弱雞過我，因為我已經係比較身體差，佢哋好似仲差過我。全部都係伯伯啊、露宿者啊、一啲貧窮人士咁樣，所以咧就冇大家想象咁危險嘅。夜晚應該同下晝冇乜分別。我之前夜晚嚟都唔覺有啲咩特別嘢。今日最大嘅發現係30英嘅咖啡，好多平嘅住宿啦、餐廳啦等等，咁就冇其他嘢啦。大家應該都唔使好驚呢個西城區。好，我真係就。如果大家中意條片，訂閱、like、share、follow 翻 Instagram、Facebook 加埋 Facebook。今日呢個會員想買精明產品就咩？想睇另一頻道 A B 人生，同埋想睇另外生活嘅頻道就 KVB。Thank you，大家，拜拜。